去產生興趣喎，咁都係以鼓勵嘅形式喎。咁到佢初中嘅時候咧，咁我哋賦予佢一啲小領袖啦，等佢自己咧開始培養佢嘅領導才同埋責任感咯。好啦，到高中嘅時候咧，咁我哋開始俾佢一個自主嘅自我管理啦，同埋點樣去服務他人，點樣去行善，點樣去幫助呢個世界，同埋咧點樣去令到自己強大嗰個內心呢個時間咧就可以培養咯。係咪唔同嘅年紀咧，我哋原來都有唔同嘅溝通方法。好啦，咁咧我哋咧今日咧嘅主角出場啦，就係我哋嘅9個個性能量寶寶 iBoomy。咁我哋咧就透過 iMatrix 咧已經知道自己嘅小朋友啦，或者你自己嘅身邊嘅小朋友啦，咁係屬於邊一個 iBoomy？呢樣嘢好重要。我哋知道咗之後咧，記住千祈唔好標籤個小朋友，你係屬於邊一類嘅小朋友。我哋並唔係要標籤佢，我哋希望話俾大家聽，佢有一個好獨特嘅天賦潛能。我哋點樣去將佢唔同嘅天賦潛能咧？呢個叫做長處啦。點樣去有效咁發揮？跟住身邊嘅家長啦，或者係小朋友或者老師啦，我哋點樣去更加有效咁樣同呢個唔同嘅個性嘅小朋友咧去做一個溝通，同埋咧可以發揮到佢嘅天賦潛能。咁其實小朋友咧實在係空間無限嘅，係啦，佢嘅發展亦都無限嘅。咁我哋咧亦都係一齊嚟睇下唔同嘅 iBoomy 究竟佢又會有啲咩特點啊？好嘛？好啦，我哋叫第一個 Yaya 嘅朋友。好啦，咁我哋咧喺我哋嘅屏幕度，咁你嘅小朋友或者你係屬於 Yaya 嘅，咁我哋一齊嚟打 Yaya YAYA， 我哋打 Yaya 喺個屏幕度啊，咁睇下我哋今日有幾多 Yaya 嘅小朋友嘅朋友或者家長。係啦，咁 Yaya 佢有啲咩特性啊？我哋簡單講咧，佢係一個比較有領導潛能、好 creative 嘅，好有創意同埋好立嘅一個有主見、領導型嘅小朋友嚟嘅。咁佢嘅能量顏色就係一個黃色啦。咁佢喜歡咧自己去做決定，佢行動咧佢亦都唔中意人哋管佢嘅，係嘛？佢行動咧好迅速嘅，係嘛？要做就做咯，係嘛？咁咧就唔中意人哋規劃住佢、管住佢嘅。咁你記住，既然係咁嘅時候咧，佢裏面內心深處呢個小朋友，佢好需要俾我哋大人嘅尊重同埋信任。相反嚟講咧，你越唔尊重佢，越唔信任佢，咁佢就會做出一啲更加好大嘅一啲反彈。OK， 咁我哋要點樣同Yaya 嘅小朋友咧做溝通咧？好簡單啫，你就問一問佢你想先做 A 還是做 B 咧？唔係做邊個，係你想先做 A 還是做 B 先咧？咁透過咧，佢好多嘢都想做啊嘛，因為 Yaya 佢好有主見，好有決策能力嘅，佢就會話俾你聽，咁我哋就可以同Yaya 嘅小朋友咧一齊溝通，同埋咧我哋可以站喺佢嘅立場度，又可以再繼續問佢點解你會揀 A 先咧？跟住點解先再做 B 咧？咁佢就會一一咁樣將佢自己嘅一啲心裏面嘅想法咧就打開同你溝通，咁從而咧可以拉近個距離。好啦，咁我哋睇下娃娃嘅小朋友又會係點嘅咧？有冇娃娃嘅家長小朋友？我哋喺個屏幕度打娃娃，有係嘛？咁我哋一齊嚟打娃娃 WAWA 係啦，打上去屏幕度，咁睇下有幾多娃娃朋友。原來娃娃咧係最擅長溝通，咁佢亦都係一個我哋話好唔想同人衝突嘅一個小朋友，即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嚟嘅，佢所有嘢咧都協調得好好嘅。係啦，佢樣嘢都答應咗你先，但係咪佢真正嘅內心叫答應咧？
未必係嘅。所以咧，你要明白，佢先答應咗你咧，佢係希望唔想同家長或者唔想同大人咧有衝突，所以佢話哦，好啦好啦，我知道啦啊。所以嘢咧，你發覺娃娃小朋友咧都係好乖嘅，比較咧樣嘢咧都聽從嘅喎，係啦。咁咧佢希望其實內心深處咧，佢都想你咧理解到佢，同埋咧即係能夠幫佢講出佢內心嘅說話嘅。所以咧，我哋家長要點啊？俾多少時間我哋娃娃嘅小朋友，因為咧佢要決定一件事咧，佢真係要諗好多嘅情況嘅。咁我哋話要慢慢嚟，慢慢同佢溝通。你等娃娃喺佢嘅嘴裏面，喺把口裏面慢慢講出佢嘅內心世界。咁你唔好咁急去逼阿娃娃就 OK 噶啦，好嗎？又唔同嘅喎，佢係一個好嘅好孩子嚟嘅喎，係嘛？亦都係一個好嘅聆聽者喎。如果淨係有你講，冇娃娃嘅小朋友講嘅時候咧，咁佢就一味答你，哦，好啊，好啊，好啊。咁但係你唔知係咪真係好喎？所以咧，俾少少時間，俾啲耐性，等娃娃講出嘅心底話啦，好嗎？好，咁我哋睇下 Phoebe 啊，有冇 Phoebe 嘅家長喺度或者小朋友啊？咁我哋咧喺個屏幕度打 FIFI Phoebe 點啊？粉紅色嘅喎。咁做所有嘢都唔會拖拉嘅小朋友，我哋話快，好快節奏，表達亦都快。好多時俾人誤會老師咧通常都誤會，點解咁多嘢講㗎？你呢個小朋友咁多嘢講㗎？你咁樣咁多諗法㗎？樣樣嘢都咁容易，我哋都未講完你就插嘴啦，咁樣。但係咧，佢做嘅嘢咧，佢好快，但係佢做完咧，又可能3分鐘熱度喎，即係唔係好堅持落去嘅喎，咁都幾特別嘅喎，係嘛？佢快得嚟，佢就有前冇後，我哋叫做有前面冇後面嘅咁我哋就要注意啲嘢，啲細節方面咧，佢就唔會咁講究嘅，但係咧佢盡量咧就多啲俾佢完全咁樣表達，因為咧 Phoebe 嘅小朋友咧，佢亦都係好急，佢好急想你知道佢想點，佢好急咁想表達俾你聽，佢做得到。如果佢慢咗咧，佢會覺得好唔開心，明唔明白？所以咧，我哋咧要同 Phoebe 嘅小朋友溝通嘅時候咧，我哋先話俾佢聽，你做完呢件事，唔好咁急去做另外一件事住，停一停先，我哋一齊嚟休息一下先，係啦，要識得點樣去同佢間斷嘅一啲溝通，同埋安排佢嘅起居作息方面係好重要嘅。如果唔係咧，前半 part 佢好努力你會覺得佢樣嘢都快弊啦。到下晝嘅時間，佢已經冇電啦，係咪小朋友會冇電啊？有冇試過食下飯都瞓着咗嘅係嘛？點解會咁因為佢前面去得太過盡啦，所以咧 Phoebe 咧做嘢又係嘅，佢前面咧會好盡，但係後面佢個作息冇搞好咧，佢就後面就冇晒電嘅咯，咁要特別要注意咯，好嘛？好，咁我哋睇下有冇 Mumu 嘅小朋友Mumu 點㗎？咁有嘅話，我哋喺個屏幕度打 Mumu 好嘛？好都好多 Mumu 嘅家長係嘛，小朋友咁我睇下 Mumu 又點咧？我哋話最溫和貼心嘅小朋友就係 Mumu 啦，佢好中意去幫人照顧人，咁咧佢亦都咧成日咧都有一種好希望受到大家保護，佢亦都唔會去主動去惹事佢亦都係照顧其他人嘅時候咧，佢亦都好希望其他人照顧佢。點解佢成日去主動去照顧人咧？因為佢想話俾你聽，我都需要你哋照顧OK， 所以咧佢個內心深處咧係其實會係個自信心唔係好足夠。咁我哋多啲去鼓勵Mumu OK， 咁我哋多啲肯定佢，同埋咧要話俾 Mumu 聽你係做得到嘅，你好善良嘅。OK， 非常好你去幫助別人係正確嘅。咁等 Mumu 咧喺一啲小嘅事情裏面咧，係得到一啲
成功或者係完成每一件事，等佢咧可以建立到佢自己嘅嗰份自信心，係非常之重要嘅。咁 Momo 咧，佢會好主動學習嘅。咁如果你屋企有 Momo 嘅小朋友咧，你唔需要擔心啦，因為咧佢對學習咧係特別投入嘅。好啦，咁我哋睇下 Bubu，B-U-B-U 有嘅咧，我哋喺小朋友咧或者家長，我哋打 Bubu 啊，B-U-B-U 打喺個屏幕度。係啦，咁我哋又睇下有咩特質啊。Bubu 就好得意啦，好踏實嘅小朋友嚟嘅。咁我哋話細個嘅時候咧，見到 Bubu 個性嘅小朋友咧，你會發覺成個大人咁嘅。點解成個大人咁啊？我哋話佢好穩重啊，小朋友唔應該用穩重去形容喎，係嘛？但係佢真係嘅，佢好慢熱，樣樣嘢咧都會點啊？好踏實。一件事一件事，佢對於一啲改變啊、突然而嚟啊，你嘅嘢，佢話你快啲啦，你叫 Bubu 突然之間你催佢快啲，佢係唔會聽你講嘅。點解會咁啊？因為佢唔中意人哋管佢，亦都唔中意去管其他人，係咪好特別啊？所以佢咧就當你去催佢嘅時候，佢就偏偏同你唱反調嘅喎，所以我哋就唔好去強迫 Bubu。咁我哋要點啊？我哋俾一個時間，俾一啲時間表佢，話俾佢聽，你應該做乜嘢？下一步預計嘅時間係做啲乜嘢？咁你應該先做啲乜嘢？佢喺一個流程裏面，佢清楚個規則咧，Bubu 就會按住咁樣做，就並唔係你自己去逼佢，你一逼佢，佢就會拖慢嚟做，明唔明白？所以 Bubu 都好特別嘅，好有性格嘅，係嘛？但係咧好沉穩嘅，唔需要擔心，都係一個好善良嘅小朋友嚟嘅。好啦，我哋睇下爺爺啊，爺爺有冇爺爺嘅小朋友啊？好得意喎，係嘛？咁我哋睇下，有啊，我哋打 YEYE 喺個屏幕度啊。爺爺又點啊？爺爺樣樣嘢都要 show 俾你睇，你睇下我係咪做得好好咧？係嘛？佢係目標成就型嘅小朋友，我哋話俾你睇到，佢唔驚失敗，但係佢一定要俾你睇到佢做得幾咁好。OK，佢會表現佢自己，佢學嘢特別快，好聰明嘅。如果你屋企有爺爺嘅小朋友，你放心啦，學業成績咧相當唔錯嘅，係嘛？咁樣我哋話佢裏面咧，佢會比較謹慎，注意咩啊？